Hello，大家好啊！咁今日想同大家講下呢，係一個比較我哋經濟學上面比較重要嘅一個概念啦。叫做 scarcity 嘅，OK，咁就係 scarcity，OK，scarcity。咁呢個字點解呢？咁你可以睇到啦，前面佢呢度係由 scarce 呢個字嚟嘅，咁佢係 scarcity，咁就佢係形容一種狀態啦。咁 scarce 其實就係解稀少啦、稀有啦咁樣解嘅。咁你就可以估到啦。咁其實 scarcity 咧，即係其實話即係啲嘢少啦、唔夠啦咁樣嘅。咁基本上 scarcity 喺經濟學上面嘅definition 裏邊，其實就係話我哋現有嘅資源啦。係啦，我哋現有嘅資源咧就唔可以滿足到我哋人類無窮嘅慾望嘅。咁點解我哋話我哋啲資源有限呢？基本上咁你其實你諗到嘅所有資源都基本上係 to certain extent 係其實係非常之有限嘅，即係話會有一日佢係會用盡嘅，即係譬如話好似石油咁樣啦，石油我哋成日都話我哋如果繼續咁樣落去，跟住我哋就會冇石油用啦。樹木啦，大量砍伐樹木啦，咁其實就係樹木都會有一日會用完啦。咁其實原來係飲用水咧，基本上都係有限嘅，因為雖然話我哋有70%都係水啦，但係你唔可以直接飲海水噶嘛。咁其實原來飲用水即係譬如話你擺喺一個情況就係譬如話喺非洲嘅話，其實飲用水其實係一種好 scarce 嘅 resources 嚟嘅。咁所以我哋講嘅話，其實我哋 assume 我哋經濟學上面會假設我哋所有嘅資源其實係十分之有限嘅。但係你會諗下啦，相對上嚟講，你嘅慾望係咪有限呢？基本上你唔係喎，你可以諗下一個例子啦，即係譬如話如果你有無限咁多嘅金錢嘅話，咁突然之間你會有好多個願望嘅，即係譬如話你可能聽過一個笑話，就係話你你捽咗盞燈神出嚟，佢俾咗3個願望你，咁你講咗頭2個之後呢，你永遠第3個願望呢就係要多3個願望啦，係咪？咁基本上我哋可以自己諗下啦，即係譬如話你自己買咗件新衫之後，你可能會買埋條褲啦，可能會買埋對鞋去襯翻嗰套衫啦，或者會買多個背囊啦，去裝你出街會用嘅嘢啦，或者你之後就會去睇套戲啦，跟住睇戲途中你會買包爆谷食啦，跟住之後你就或者會去食埋個晚飯啦，跟住之後你先會翻屋企啦，即係翻屋企之後你又會想睇電視㗎噃。咁基本上嘅話，你嘅慾望呢係會不停咁樣碌落去，不停咁樣無窮無盡嘅。咁所以當有限嘅資源冇辦法滿足到無限嘅慾望嘅時候呢，咁 scarcity 呢就會出現啦，即係呢個稀有性就會出現啦。呢個就係我哋經濟學上面最核心嘅一個問題。咁其實經濟學為咗呢就係出現呢，就係為咗解決呢個 scarcity 啦。咁為咗解決呢個 scarcity 嘅呢，咁當然啦，咁即係話我哋唔可以毫無代價咁樣去無限咁樣取用我哋嘅資源啦。咁即係話我哋要付出一個相應嘅代價啦。咁呢個代價通常而家嚟講嘅話就係我哋嘅錢啦。但係當錢未出現嘅時候呢，咁點樣我哋會有會 determine 一種譬如話一種資源嘅價值呢？即係譬如話或者你好細個會聽到你媽媽嚇你講話你冇錢俾，即係去餐廳食飯你冇錢俾就留低你去洗碗啦咁樣。咁點解話留低洗碗呢？即係話你係會用你嘅勞力啦、勞動力啦去換取相對於呢一餐飯相同嘅價值啦。咁但係如果而家出現咗錢嘅話呢，咁基本上我哋就會用錢呢個嚟做一個交易嘅媒介啦。咁譬如話我哋而家好多嘢都會有個 price tag 喺度啦。OK，咁當然啦，咁用錢嚟講，咁即係話呢樣嘢其實而家就代替咗我哋嘅資源啦。OK，即係我哋而家唔係用以物易物噶嘛，係咪？咁我哋而家用錢去交換一啲嘅資源。咁但係我頭先所講啦，所有資源都好有限嘅，正如我哋嘅錢都係一樣，都係好有限嘅。咁點樣用錢去做最多嘅嘢呢？咁所以我哋就要做呢個選擇啦 ，choices。OK，咁另一個去解決呢個稀有性嘅辦法呢，就係去做一啲嘅選擇。即係譬如話你有
而家有100蚊咁樣，你而家要決定，譬如話你去究竟係去同朋友出街去行街啊，跟住呢100蚊就係你行街嘅使費啦，又或者你又選擇用100蚊去買一本書啦，OK， 或者你可以用100蚊去買一件 T-shirt 啦，咁其實你就係衡量緊呢3個 choices，咁你就會選擇一個呢最大效益嘅，咁 OK， 最大效益，咁點先為之最大效益呢？咁或者我下次再講啦，我盡量想 restrict 嗰條片係5分鐘，而家大約係5分半鐘 ，OK？ 咁或者我下次再講點樣可以最有效咁樣用呢100蚊啦，OK？拜拜。